頭先講咗好多有關 product backlog 嘅嘢咧，大家都知道 product backlog 其實係一個所謂一個 living 嘅 architect，即係唔係寫緊咗就唔喐嘅，不停咁變嘅。其實佢背後嗰個支撐佢嘅理念就係所謂嘅 cone of uncertainty 啦。cone of uncertainty 其實講緊啲乜嘢咧？就係話我哋每一個 project 喺最初嘅階段咧，其實好多嘢都係唔知嘅，唔係咁清晰嘅。唔係話成個 project 由頭到尾所有嘢我都好清楚，大部分嘅 project 都係咁樣嘅。咁喺開始嘅階段咧，好多時需要啲估下做一啲計算，都係一啲 estimation 嘅計算啦，嗰方面嘅嘢嘅。咁呢個 uncertainty 咧喺最初就係比較大。咁隨住呢個時間一路發展啦，嗰個 project 一路咁樣演進咧，咁呢啲 uncertainty 咧，呢啲唔清晰嘅地方咧就越嚟越少啦。咁於是乎你一啲估計啊，或者一啲 planning 咧就越嚟越準確。咁相對嚟講 product backlog 都係咁樣嘅。佢唔同話你係傳統嘅 project management 話寫咗一個spec 咁或者個 contract 咁樣咧，就將所有嘢寫好晒，成個 scope 裏邊嘅嘢寫清楚，咁然後就唔變，咁就跟住嗰個 scope 嚟做。並唔係咁樣嘅。product backlog 就係話喺最初階段，首先同個客傾咗，攞咗最重要嘅資料，而你覺得係confirm得到嘅比較肯定嘅資料，咁咧就將佢寫得詳細啲，就放喺比較高嘅位置，比較 high priority 嘅位置。其他一啲冇咁清晰嘅嘢咧，就放喺比較低優先次序嘅地方。咁跟住咧就成個 development cycle 咧就 base on 呢樣嘢嚟做啦。咁隨住嗰個development 越做越多咧，做多幾個 sprint 之後咧，嗰啲 uncertainty 咧就應該越嚟越少。咁於是會有啲原先唔清晰嘅 item 咧，又變成清晰啦，就可以將佢排喺較高嘅位置啦。如此類推咧，慢慢咧就成個產品經過好多次嘅 sprint 咧，最後可以做到出嚟。而咧佢中途咧就係一路咁改變，亦都可能因應時勢嘅改變啦，或者 end user、stakeholder 需求嘅改變，咁一路咁完善，一路咁完善到最後到嗰個產品做咗出嚟嘅。咁呢個亦都係 Agile 或者 Scrum 嗰個理念。